啊！你而家諗我點得幾十？哇！哎呀，做乜嘢？電話咩電話啊？史蒂芬士不保啊！史蒂芬士不保，食飯啦嚇！好啦，加油！鬥搶啊！咁點解兩個人搶？你報紙淨係鬧你又唔鬧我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先至係呢個戲嘅女主角，唔該你記住啊！喂，不如我哋去 LA 拍戲嗰陣，你揸 camera 咪算咯嚇？算啦，唔做啦，唔做啦，我唔做啦！喂，Jessica 你唔做？由你啊開始，我最想同你辭職啊嚇！喂，靜啲，你聽我講先咯。你唔使講咁多啦，我唔想再對住一個咁口臭嘅 Patrick 先生，唔該你即刻消失，因為我而家處於極度危險嘅狀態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再對住呢個核突佬噶啦，係咁先啦。喂，你唔好走住，你聽我講。